我哋再一次同心禱告。我哋同心喺神嘅面前預備自己，讓我哋為我哋自己嚟到禱告，預備嚟到聆聽神嘅說話。呢個時候，讓我哋每一個人安靜，為我哋自己嚟到禱告。主，我哋嚟到你嘅面前，再一次嘅將我哋自己帶到你嘅面前，預備我哋嘅心，好讓我哋嚟到聆聽你嘅說話，將以下時間恭敬仰望，幫助我哋每一個人，無論講嘅聽嘅，都能夠從你嘅話語中得着力量，得着更新，並且更體貼你自己嘅心意。如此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們。弟兄姊妹平安。感謝主，我哋又再一次嘅蒙主保守，返到神嘅家，我哋一齊嚟到敬拜。今個主日呢，我哋要開始一個新嘅系列啦，就係春節主日系列。喺呢個春節意思即係講新年流流啦，我哋講下個嘅主日呢，就年28啦。今年呢，就冇年30晚，就有年29。聽聞我冇正式去查，好似連續6年都冇年30，係咪啊？唔知呢，我係聽到即係講從今年開始，仲有5年都係冇年30晚，一直都只係有年29。但係無論如何，有年29或者年30，我哋一般上我哋都講係除夕夜。即係講一年最後嘅一日，所以呢，我就設計咗呢一個嘅系列，3個主日，即係講呢，喺我哋呢段新年嘅期間呢，從今個主日開始，到下個主日年28，然之後到25號嗰日仲係喺新年裏邊，我哋呢都會講呢一個嘅系列，而呢個嘅系列呢，亦都係我哋華人文化常常我哋有接觸到嘅。我攞3個字嚟問一個嘅大嘅問題。我攞第一個字，我攞係你所睇到嘅係運，運，運，好運衰運嗰個運。第二個字我係攞順，我哋都好中意順利一帆風順啊。第3個字呢，我哋最緊要噶啦，就係安。就係出入平安所以安順運或者運順安我哋呢就會問一個大問題：我係靠乜嘢活在呢個世上呢？如果以我哋華人嘅文化呢，好多時候我哋就會靠好運順利又或者平安所以呢個嘅系列呢，就幫助我哋睇下我哋嘅人生靠乜嘢而活我哋嘅人生到底係掌握喺自己嘅手又或者係呢啲所謂嘅運順利或者係平安。所以呢，就唔係空穴來風嘅，亦都唔係無的放矢嘅。我哋係有聖經嘅根據嚟到去講呢3個字。我想透過以斯帖書。以斯帖係一本好特別嘅書我要從以斯帖成為一個聖經嘅基礎，從信仰嘅角度探討3個問題。正話嗰個係大問題，然之後透過運呢個嘅字，我係咪靠運氣活呢？我哋要問呢啲嘅問題啦。第二意思即係講陣間我哋會講運。第三第二個下個主日呢，我哋就會講順呢個字啦。我係咪靠順利而活呢？如果我嘅人生唔順利，又會點呢？跟住最後一個字就係講到平安嘅安啦。當上帝沉默嘅時候，我仍然
倚靠佢冇呢？所以呢，就喺呢個嘅系列裏邊呢，我哋要從呢啲信仰嘅角度呢，嚟到一齊思考呢3個新年嘅問題。我哋靠什麼活？誰在掌權？人生要交託俾邊個？好啦，事不宜遲啦，我哋要講啦。第一個字運，運，我靠運氣活嗎？所以呢，我哋正話讀嗰段嘅經文呢，我哋就係睇到咩啊？睇到一段好驚心動魄嘅經文。我唔知道你哋讀嘅時候呢，就好似念口簧咁讀啊，又或者真係有用嘅心去讀。正話嗰段經文係講緊乜嘢啊？係一段好恐怖嘅描述，就係講緊一個民族嘅生死存亡。即是講有一個嘅惡人喺個皇帝面前告狀，就講呢個嘅民族會威脅王嘅國度。呢個嘅王就係亞哈隨魯，而呢個嘅惡人，即係講佢嘅大臣就叫做哈曼。呢個嘅哈曼，呢個嘅邪惡嘅人呢，就喺皇帝嘅面前告御狀，就講呢有一班人散居喺全個國家。嗰個嘅國度呢係波斯王國。波斯王國即係而家邊度啊？伊朗。最近伊朗你都睇新聞成日睇到伊朗啊。你睇唔睇到伊朗以前喺幾千年前都係同猶太人有個咁樣嘅過節嘅？所以我哋要透過以斯帖睇下上帝點樣去掌管歷史。我哋要透過以斯帖嚟到去睇，如果一個民族如果係靠運氣活落去，到底活唔活得到落去呢？我哋要透過以斯帖記呢嚟到呢段嘅歷史嚟到去拆解一啲嘅嘢。所以今日呢，其實呢3堂嘅信息，連續呢3堂嘅信息，其實我都係要幫你拆咗一啲嘅嘢。所以你聽嘅時候呢，你或者會感覺到呢，似乎你裏邊有啲嘅嘢俾我動搖到喎，唔係俾我動搖到，俾神嘅説話去拆咗你一啲錯誤嘅觀念。好啦，事不宜遲啦。當然呢，陣間我哋亦都會講到第4章嘅第1到17節。因為時間上嘅關係，我哋唔可能將咁大段嘅經文讀出嚟。但係你一路聽嘅時候呢，我一路講嘅時候呢，我會帶出經文裏邊一啲嘅內容。好啦，我哋講我靠運氣活嗎？意思即係講我係咪靠運氣嚟到過我嘅人生？新年流流或者我唔應該問呢啲嘅問題。但係呢，我亦都需要問呢啲嘅問題。我想唔想問係另外一回事，我需唔需要去問又係另外一回事。而家係挨年近晚，意思即係講呢，亦都係我哋嘅陽曆已經開始咗新嘅一年啦。所以呢，喺開始新嘅一年嘅時候呢，我哋就會好多嘅祝願。我哋希望今年會點啊？邊個會覺得講我今年想衰啲㗎？冇人啦，係咪咁奇怪？個個都希望呢今年會好啲，但係我哋自己亦都心裏邊心知肚明喎，我哋裏邊有嘢擔心嘅喎。從舊年孭到今年喎，從幾年前孭到今年喎，又或者就算我舊年過咗感謝主，但係今年我哋係咪仲有一啲嘢係令我哋擔心嘅呢？所以我嘅問題就問你啦，今年你最擔心嘅係乜嘢？我哋每一個人都唔同嘅，係咪？我哋每一個人都唔同嘅。你如果問一個年輕力壯嘅後生仔、後生女，佢從來都冇諗過佢嘅健康會有問題㗎，係咪先？因為佢仲身體壯健啊嘛。但係如果你問一個年紀稍為好似我哋呢啲開始有少少叫做呢老嘅先兆我哋呢就會心入邊呢，我哋有時就會戚然，話我哋真係要注意下我哋嘅健康喎。所以每一個人都唔同嘅，我哋都有自己擔心嘅嘢。但係呢，我哋亦都講呢，我哋最驚嘅呢，唔係因為驚生活艱難，唔係因為驚所有嘅嘢辛苦，最驚係乜嘢啊？就係一啲我哋所謂嘅意外、未知數嘅嘢。
我哋計唔到嘅嘢。你諗下係咪？嗱，你試下你諗翻呢幾日，你有唔有聽到類似嘅話？哎呀，希望今年順啲啦，希望身體冇出問題啦，啲健康啊，希望啲仔女冇出事啦，希望今年經濟好啲啦。你有唔有聽過呢啲嘅説話？又或者你自己有唔有問過呢啲嘅問題？所以你有唔有發現呢啲所謂我哋希望嘅嘢，其實背後都係講緊同一句話，意思即係講我亦都唔知道係會點㗎，希望就冇咁差啦。其實背後我哋正式想講嘅就係事情就肯定會有㗎啦。即係講呢，如果真係有啲事發生呢，希望就冇咁差啦。但係現實嘅生活係好殘酷。從今年開年到而家，我所聽見，你估下好消息多或者壞消息多啊？又或者你問下你自己，你所聽見嘅你身邊嘅人發生嘅嘢，好消息多壞消息多啊？但係好可惜，好殘酷，但係亦都好真實。話我聽見嘅大部分都係一啲壞消息，令到我真係心裏邊好沉重。有時我聽見有人病咗，身邊嘅人一啲嘅親人老咗病咗，聽見朋友嘅仔舊年大學畢業，喺幾日之前喺吉隆坡揸車炒車，而家喺 ICU 昏迷，頭部受重創，身體幾乎可以骨折嘅地方呢，無論前面拉尾都骨折，兩個腳斷咗，而家仲喺 ICU。尋日我哋仲專登透過呢個嘅 WhatsApp 嘅 video call 呢個視頻，通過視頻喺個 ICU 嗰度，佢照住佢個仔，我通過視頻為佢個仔禱告。呢啲都唔係咩嘅好消息，呢啲都係一啲令人難過嘅消息。所以我哋講呢，生活充滿咗呢啲嘅意外。邊個會諗到一個大好嘅青年，努力咗幾年讀完書，畢業咗出嚟工作咗唔夠1年，就發生一個咁嚴重嘅意外。今年淨係20幾歲。所以我同你講呢啲呢，唔係講我哋要去消極嚟到去睇我哋嘅生活，而係我哋講，我哋就係面對一個好多唔知數嘅生活。咁你講牧師啊，我哋基督徒可唔可以幸免啊？嗱，老實講，基督徒從來冇一個嘅特權講，我哋可以幸免呢啲一切嘅不幸。因為喺我哋現實嘅生活裏邊，我哋都睇到喺我哋身邊嘅基督徒，佢哋都面對好多唔同嘅挑戰。所以弟兄姊妹，今日我要講嘅係乜嘢呢？我哋唔知道我哋嘅以後係點。所以嗱，我哋華人嗱，而家翻去華人嘅文化，講翻今日呢個嘅字運，運氣嗰個嘅運。嗱，我自己寫嘅嚇，可以開檔啊嚇！我哋就係面對一個咁樣嘅世界嘅時候，我哋就會點啊？我哋就會發明，華人就出咗一個好犀利嘅字啦，運。我哋將所有嘅嘢咧都推落呢個嘅運。嗱，我哋嚟到拆解一下，點解華人心理嘅文化需要呢個字？你講迷信啫，未必喎。你聽咗我講你就知道，唔係因為迷信，所以我哋講運。所以嗱，我哋講之所以有呢一個字嘅出現，係因為點解呢？係因為我哋透過呢一個嘅字嚟到去解釋一
一個未知數嘅將來。意思就講呢個嘅將來，我哋唔可以控制嘅。所以呢，我哋提到呢個運嘅時候呢，呢個字唔係因為我哋真係相信呢個字有咩嘅力量，而係因為我哋唔知道明年會點。例如我哋講，而家經濟咁差，我份工仲保唔保得住？而家我嘅身體已經好似風燭殘年，到底我嘅身體撐唔撐得落去？我個仔、我個女，佢哋會唔會偏行己路行歪咗？睇佢哋細細個喺教會好聽話，喺主日學成長，但係大大下似乎有佢哋自己嘅諗法，唔愛返教會，亦都唔愛聽父母嘅説話。到底佢哋嘅前途係點？再睇一睇我哋自己同我哋身邊嘅人嘅關係，同丈夫、同太太、同教會嘅弟兄姊妹、同我哋嘅兄弟姊妹。所以，當我哋唔知道呢啲嘢會有乜嘢嘅變化嘅時候，所以我哋講好運，我哋講轉運，我哋講希望今年好運一啲。講到底係乜嘢呢？就係我哋心裏邊真正想講嘅就係，我想掌握未來，但係我做唔到，所以我哋就將所有嘅嘢呢推入呢一個嘅字啊，運。我哋講呢個嘅運好似主宰咗我哋。呢個係一個嘅文化心理。當我哋講運，往往唔係迷信，而係對未來一個嘅焦慮。嗱，聽我解釋詳細一啲。運呢個字其實係一種心理嘅保護機制。乜嘢意思啊？意思就講一有乜嘢發生嘅時候，一睇到有啲嘢未知數嘅時候，我哋一出呢個字呢，我哋嘅心裏邊呢就好似呢有咗一啲嘅把握。嗱，你聽下點解會有呢種嘅心理？我哋講運唔係因為我哋迷信，而係自我安慰，安慰住先，俾自己定落嚟先，冇咁緊張先，冇咁焦慮先。嗱，佢至少可以解決我哋3種嘅焦慮。聽清楚啊！事情唔係我可以控制嘅，所以我就講呢個係運氣啦。因為我控制唔到啊嘛，唔關我事㗎。乜嘢事發生喺我嘅身上？運氣咯。我哋用呢一樣嘢呢嚟到去消解我哋第一種嘅憂慮，呢個叫做呢控制我哋嘅憂慮。第二個解決我哋第二種嘅焦慮就係失敗嘅時候，唔成功嘅時候，唔係完全係我嘅錯，或者只係我運氣唔好。明唔明啊？意思即係講呢，責任不在我，唔係我唔努力，唔係我冇負責任，而係因為點解呢？行衰運啊！今年行衰運。第3個焦慮就係世界好亂，睇到好得人驚，好多唔公平嘅嘢。但係至少我哋呢，如果係行運呢，呢啲嘢影響唔到我嘅。所以呢，呢3種嘅憂慮呢，呢啲嘅焦慮呢，令到我哋緊張嘅呢，呢個運氣呢個嘅運字呢，能夠幫助我哋呢自我安慰。呢個係一個文化嘅心理嚟嘅。所以我哋就講運唔係因為迷信，而係因為真實。因為我哋需要一種嘅方式嚟到去面對冇辦法知道未來點樣一種嘅人生嘅哲學、人生嘅態度，明唔明啊？意思即係講呢啲嘢發生喺我身上唔關我事，我唔使咁驚當我哋控制唔到嘅時候，只要我行運搞得掂㗎呢樣嘢。所以華人發明呢個嘅運字呢，未必係迷信㗎，係因為點解呢？當我哋睇到呢個行運甚至乎點啊？甚至乎如果真係好唔順嘅時候，華人會點啊？轉運、改運，係咪？喺你身邊嘅人有唔有改過名？
你爸爸媽媽喺你出世嘅時候俾一個名你，可能你爸爸媽媽成世人都冇咩特別光榮嘅嘢㗎，就係為咗幫你安呢個名咧，佢覺得最自豪。呢個名安得好，呢個名安得好。但係咧，當你大下嘅時候，做嘢唔順嘅時候咧，你就走去點啊？改名、計筆畫。有唔有邊個改過名嘅喺度？邊個有改過名嘅？未信主之前有冇？我身邊嘅人好多改過名㗎，佢原本嘅名唔係咁㗎。因為點解佢相信改名變咗嘅筆畫我講中文字可以改運㗎，可以轉運㗎。所以咧，好唔掂嘅時候咧，改一改名咧，希望點啊？希望咧改運。改到運咧，我嘅命運就唔同啦。我記得我姨叔佢成世人而家佢唔喺度啦，佢都覺得咧佢自己唔夠行運嘅。到佢晚年嘅時候，佢就走去改名喎。佢改咗中間嗰個嘅字，佢就覺得咧我改咗名可能改變命運喎。到最後真係改變佢嘅命運啦。到嘅時候，佢繼續咧大膽嘅去賭到點啊？賭到咧要去走佬。哎呀，真係慘喎！晚年嘅時候要走佬而家我唔係唱衰嘅，佢已經唔喺度啦。因為呢個係我自細我睇到我身邊嘅人啲長輩喺華人嘅文化裏邊有呢一種咁樣嘅觀念，只有我哋以為可以靠一啲嘅方法嚟到去改變一下。所以咧，我哋講咧，哇！如果咧呢一個字一出嘅時候咧，成個人咧就變開點啊？有希望啦。其實背後呢個嘅我講咗咁多，其實想表達咩嘢呢？其實當我哋華人呢個文化心理講運、改運、轉運、行運、衰運，其實我哋係害怕人生不可控，意思即係我哋控制唔到我哋嘅人生，所以我哋希望呢，用好運呢嚟到俾自己一啲嘅安全感，降低我哋嘅焦慮。所以呢個係華人文化裏邊呢，行之有效。雖然好似好飄渺，但係呢，起碼呢可以自我安慰一下。所以華人文化其實如果你深入嘅去研究未必係我哋講一定係迷信嘅。其實佢背後係穩定一個嘅社會，穩定一個人生嘅生活。當好多嘅嘢控制唔到嘅時候，我哋需要一啲嘅方式嚟到令到我哋咧穩定落嚟。因為點解？你生活繼續要過啊嘛，生活繼續要行落去啊嘛。但係好可惜，我哋講咧喺華人文化裏邊冇一個上帝觀。呢個嘅上帝觀咧已經咧俾好多嘅立雜嘅嘢咧已經係磨滅咗啦。所以咧，邊個可以去主宰啊？冇一個最高嘅主宰，一個嘅上帝嚟到去主宰我哋嘅人生嘅時候，會發生咩事？就會發生咧，自己去發明一啲嘅嘢咧，嚟到去讓我哋嘅人生咧過得好一啲。所謂好一啲，唔係真係好一啲啦。意思即係講咧，俾我哋冇咁痛苦啊，冇咁痛苦啊。嗱，而家咧我哋要講咗前面呢一大輪啦到底聖經今日俾我哋睇到嘅係乜嘢呢？嗱，我哋要透過今日嘅經文呢嚟到去睇，到底係咪運氣可以主宰我哋嘅一生？當我哋去同其他，當然啦，今日你信咗主，你當然你好快講唔係啦。但係你唔好咁定啊！你就算口講唔係，你就算講而家呢，你好多嘅嘢，你講我已經冇去拜以前嘅神明啦，我已經放棄咗以前呢啲嘅文化，呢啲所謂嘅唔啱嘅嘢，而家我係專心信耶穌。嗱，我可以好肯定嘅話俾你聽，從我喺教會幾十年服侍，直到而家身為一個嘅牧者呢段時間，喺我日常同基督徒嘅談話當中，仲有好多舊嘅思想係帶住你㗎。從佢嘅説話，從佢嘅講嘢，其實好多嘢呢都係帶住，仲係帶住呢啲我哋
以前呢啲華人嘅心理文化㗎。所以嗱，你聽落去咧，你就明白啦。好，我哋翻今日以斯帖記有4個人物，你要記住佢嘅名。第一係以斯帖 Esther。以斯帖咧係一個少女，然之後變成咗皇后，波斯皇后，但係佢係一個猶太嘅少女。第二個末底改係邊個？末底改咧係以斯帖嘅堂哥，即係佢阿叔嘅女啊。自細咧，佢嘅叔死咗，佢就收以斯帖咧做佢嘅養女，實質上咧就係佢嘅堂大佬嚟㗎嚇。末底改係男人嚟㗎嚇，係以斯帖嘅堂哥啊，因為係佢阿叔嘅女，佢自細撫養以斯帖成長。第三個係哈曼，哈曼就係正話我哋讀嗰段嘅經文咧，嗰個告狀嗰個嘅惡人，嗰個邪惡嘅波斯一個嘅高官，波斯王亞哈隨魯佢就係皇帝。所以咧，成個以斯帖記咧圍繞住咧呢4個人嘅名嘅，當然仲有其他人嘅名，但係咧以斯帖記裏邊冇出現過嘅一個嘅名，嗰個就係上帝。好奇妙嘅喎，從來冇提過佢嘅名嘅喺呢個以斯帖記裏邊。你喺以斯帖記裏邊，你睇唔到有一次提到上帝嘅，但係上帝先至係以斯帖記主角。佢就係嗰一位從未被以斯帖記提起過嘅，卻係掌管每一個嘅巧合發生嘅事嗰一位上帝。所以嗱，如果你睇以斯帖記咧，你會發現到咧喺以斯帖記裏邊好多呢啲嘅字眼嘅巧合啦、於是啦、啱啱好啦，好多有咁啱得咁巧嘅喎。成本以斯帖記充滿咗呢啲有咁啱得咁巧我哋廣東話講有咁啱就得咁巧，剛剛遇着啱啱，好似偶然，好似係偶然嘅事。但係如果我哋深入嘅去睇以斯帖記，一啲都唔偶然。因為點解呢？有一個喺幕後冇提到佢嘅名，卻係掌管全局嘅上帝喺度背後操盤。大概以斯帖記呢，我哋要留意呢幾個人嘅名，然之後呢，你一路我鼓勵你呢翻去睇以斯帖記呢，你聽咗你再睇呢，你就會越睇呢，你就會越喜歡呢一本書嘅。因為點解？好好睇嘅呢本書，真係比你追電視劇更加嘅精彩㗎。因為你睇到好多嘅嘢呢，嗰種嘅佈陣，嗰種嘅鋪排，都有上帝喺背後操盤嗰個無形之手嚟到去點樣去影響歷史。所以嗱，當我哋講到呢度為止呢，我想簡單嘅講一講關於以斯帖記嘅第4章第1到17節。其實當嗰個嘅正話嗰個嘅諭令嗰個嘅勒令，皇帝嗰個嘅諭令嗰個嘅諭旨一落嚟呢，意思即係講呢，所有嘅猶太人呢，要喺嗰一日呢，因為佢哋抽籤啊嘛，哈曼抽籤啊，抽到嗰個嘅月份12月3日，喺嗰一日呢，就要屠殺，要滅族屠殺所有嘅猶太人，充公晒佢哋嘅財產。所以嗱，當呢個嘅諭旨一發出嘅時候呢，末底改就聽到呢個嘅消息。末底改記住呢個係猶太人，佢亦都係一個做官，但係一個唔係好高嘅官。佢嘅反應呢，就係喺城裏邊痛哭，全國嘅猶太人都禁食哭泣悲哀。喺第4章你可以睇到。然之後呢，嗰陣時呢，以斯帖 Esther 佢原本係一個好普通嘅猶太嘅一個嘅少女，但係當時呢，因為嗰個波斯皇后，原本嗰個波斯皇后唔聽皇帝嘅諭令，因為皇帝講要見佢，佢唔肯去見皇帝。皇帝一怒之下呢，就廢咗呢個嘅皇后。廢咗皇后點啊？皇帝呢就寡寡不歡，日日唔開心。即係佢身邊啲呢，即係啲所謂嘅奉承佢嘅人呢，即係我哋所講嘅呢啲擦鞋仔就出謀獻計。皇帝
皇上啊，不如咧喺全國招攬所有嘅少女嚟到俾你揀過一個嘅新嘅妃嬪啦。哇！皇帝聽到就好開心，嗰陣時咧就出一個嘅諭令，所有啲少女咧就要入宮，即係嗰啲人去揀啊，啲靚嘅全部揀晒嚟。其中一個咧就係以斯帖。喺一個咁樣似乎好巧合嘅機緣底下，以斯帖呢個猶太嘅少女，一個好普通嘅少女，就成為咗入宮預備俾皇帝咧嚟到去選妃，即係講要選一個新嘅皇后。選中咗，佢就成為咗呢個波斯皇后。所以嗱，嗰陣時咧，當呢個嘅諭令落開嘅時候咧，呢個嘅追殺令，呢個嘅屠殺令，嗰陣時咧，以斯帖已經做緊皇后噶啦，以斯帖已經入宮做緊皇后。所以末底改啊，佢嘅堂大佬一聽見呢件事咧，就知道大件事啦，大事不妙啦。而以斯帖佢喺皇宮裏邊亦都聽聞呢一件事咧，就十分憂愁。Esther 佢就好憂愁。咁樣咧，末底改咧，佢嘅堂大佬咧就託人話俾佢知道，叫以斯帖你去見皇帝，為我哋嘅本族猶太人求情。意思即係講叫以斯帖去求情啊。以斯帖開始嘅反應係點啊？ Esther 嘅反應就係講，如果未被王召見，擅入去見王係會死人噶，因為唔準用咁嘅方式。如果我冇講要見你，你衝入去皇宮講見皇帝係會死噶。佢講啊，皇帝已經30日冇嚟見我啦，所以我唔可以咁樣去入去噶。如果唔係，我連命都冇噶。當嗰啲人咧翻到去回報俾末底改知道嘅時候咧，末底改就講咗一句好重嘅説話。佢講乜嘢咧？佢講冇以為你喺皇宮就可以免死。意思即係講，如果你唔去見皇帝，唔去用最後呢個嘅機會，所有嘅猶太人都會死，包括你。雖然係一個皇后，可能你喺皇宮裏邊你都會死。呢句好重嘅説話，佢就回翻去俾呢個嘅以斯帖知道。以斯帖呢個末底改講乜嘢呢？豈知你得了皇后嘅位分，不是為現今嘅機會嗎？哇！呢句説話係成本以斯帖呢一句好重要嘅説話。意思即係講，而家我提醒你，你點解成為皇后啊？係咪上帝開始就預備咗你成為一個皇后？而喺呢個危難要滅族嘅情況底下，你要去攞起呢一個嘅責任嚟到去見皇帝，同皇帝講呢，哈曼呢個嘅衰人，為要去除滅猶太人背後嘅原因係乜嘢啊？其實如果你知道哈曼背後嘅原因，原本佢都係好仇視猶太人嘅，但係呢，哈曼最主要觸發佢點解去皇帝面前告狀，要皇帝下呢個嘅屠殺令，係因為點解啊？唔係一件好嚴重嘅事㗎，係因為點解啊？哈曼得寵啊，得到皇帝嘅歡心啊，所以呢，佢就喺皇宮裏邊下咗一道嘅命令，所有嘅人見到我都要好似上帝咁跪拜。有一日佢遇到末底改，即係以斯帖嘅堂大佬，末底改，我只係跪拜我侍奉嘅上帝。當然佢冇咁講，但係佢嘅意思即係講，我唔可以跪拜你，因為你係人。哇！就係因為末底改唔肯跪拜佢，呢個哈曼呢個嘅小人，官做到好大，但係心胸好窄，所以咧佢就懷恨在心，佢就要揾機會咧嚟到對付末底改。並且因為末底改係猶太人，佢就點啊？怒從心中起，惡向膽邊生。嗰種嘅憤怒一起嘅時候，嗰種嘅惡念就喺生出嚟，佢就去皇帝面前告狀，講猶太人要造反。其實背後係咁嘅原因嘅啫。所以末底改就提醒 Esther，你知唔知道
可能今日你得到呢個嘅機會，從一個籍籍無聞嘅少女成為皇后，可能就係現今呢個嘅機會，係你發揮你做皇后嘅影響力，去影響皇帝。如果唔係，我哋全個猶太嘅民族都要死，包括你。你點知道唔係為咗現今呢個嘅機會，你成為皇后啊？佢嘅意思。所以然之後，當以斯帖聽見呢句嘅説話嘅時候，最後佢做咗一個嘅決定。佢講：你哋為我禁食3天3夜，然後我去見王。佢預咗死㗎，佢講啊，我去見王。如果我死就死吧。意思即係講，我去見王，末底改，我聽你嘅話，為咗我哋嘅猶太民族，死就死啦，死就死啦，我就擅自去見王。然之後咧發展咧，哇就越嚟越精彩啦啊！所以呢個經文我就暫時講緊咁多先嚇，就俾你哋有一個嘅大概知道嚇歷史以斯帖記佢嘅來龍去脈係點。所以嗱，我好快嘅講咧，就係好似我正話所講嘅，以斯帖記咧係一個冇出現神名字嘅一本書，但係卻係處處顯出神掌權嘅一個真實嘅故事。如果你睇以斯帖記，你講到底上帝喺邊度呢？揾唔到上帝嘅名。所以嗱，呢本書係一本好特別嘅書，係一本好特別嘅書啦。對我哋華人嚟講啊，到底睇呢本書啊，對我哋嚟講會唔會多一重嘅意義呢？所以呢個唔單止只係聖經嘅一個嘅故事，唔係聖經裏邊一個嘅事蹟。其實咧，佢更觸及到我哋正今日所講嘅關於命運、身份、職場、抉擇、家國情懷。所以今日咧，我哋講咧，特別我哋華人嘅文化，我哋相信命運。所以我哋點樣透過呢一卷嘅書嚟到去睇，到底係命運去掌控我嘅生命啊，又或者係一個更高嘅主宰嚟到去掌管我哋嘅生命。所以我哋會睇到呢，我哋將會喺成個嘅故事裏邊睇到呢，好似我正話所講嘅好多關於乜嘢呢？好多關於嗰啲好睇落去好似好偶然、剛剛啊、巧合啊、於是啊呢啲咁樣嘅字眼，充滿成本書嘅。睇落去係偶然，但係呢，我哋再睇落去，我哋就睇到呢，其實好多嘅嘢表面冇上帝嘅干預，其實背後完全喺上帝嘅掌握之中。所以嗱，我哋亦都睇到呢，其實喺呢個以斯帖記裏邊，我哋睇見一件事呢，係一個失控嘅世界。以斯帖記呢係一個好失控嘅世界。呢個失控嘅世界裏邊呢，俾我哋睇到呢，就只要皇帝一念之間就可以滅族。你想象一下啦，可以滅族喎。嗱，你睇呢段嘅經文，我哋一齊讀好唔好啊？1、2、3。皇帝一聲令下，一夜之間，如果呢個嘅命令一實行，喺嗰一日，所有嘅嘢都歸於無有。所以嗱，你去想像一下，我哋可以想像一下，喺呢一個咁樣失控嘅世界裏邊，猶太人身處異教嘅帝國喎，波斯國唔係一個拜上帝嘅國家，所以喺一個咁樣嘅國家裏邊，你想像一下。佢哋嘅命運，佢哋嘅生活，如果攞我哋嘅華人，我哋去睇，係咪等運到啊？好似樣樣嘢都控制唔到嘅喎。我哋華人有一句話叫做等運到啊。等運到嘅意思即係講我控制唔到嘅。你睇皇帝一句説話咁樣落嚟，我哋就要死咯。所以我哋講
喺嗰個嘅世界裏邊，嗱，當時嗰啲皇帝唔係選出嚟嘅喎，冇選票嘅喎，冇制度保障嘅喎，完全係因為皇帝嘅喜惡就可以控制一個人嘅命運。所以從人嘅角度嚟睇咧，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靠運氣生存嘅世界，係咪啊？如果你睇呢個《以斯帖記》，佢哋好似愛靠運氣生存。如果我哋唔深入去睇，嗱，你對照一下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喺我哋嘅生活好多嘢我哋控制唔到嘅時候，有時好難怪人裏邊會覺得，哇，似乎好似好多嘢咧，我都係等運到嘅喎。我點樣努力我都改變唔到好多嘢嘅喎。所以咧，有時咧我哋就會咁樣諗啦，唔係你努唔努力嘅問題，而係你會唔會咁啱被點名點到？衰就衰在咧咁啱得咁巧，何必偏偏選中我？係咪？係咪啊？有時我哋嘅心裏邊，就算我哋講我哋信咗主嗱，你留心啊！如果我哋唔留意嘅時候啊，我哋呢啲所謂華人嗰啲嘅文化，我哋會帶入嚟㗎。到我哋帶入嚟嘅時候，我哋會點啊？我哋咧就睇好多嘅嘢咧，只係從表面嘅好似咁啱點名點到我，但係以斯帖記裏邊，佢俾我哋睇到咧，從廢掉皇后、選妃、孤女入宮，呢啲都唔係運氣，呢啲係咩啊？上帝嘅佈局。所以講到呢度咧，我要提醒弟兄姊妹、基督徒，或者你對福音唔係咁清楚嘅，我哋就要講啦。如果真係靠運氣，猶太人就應該係滅族噶啦，冇上帝啊嘛，只係靠運氣啊嘛，好無助噶嘛。所以，但係我哋如果透過以斯帖記去睇，哇！我哋睇到啊，上帝嗰種精密嘅佈局，佢背後嗰種嘅影響力，佢喺背後嗰個無形之手嚟到去操盤，似乎人睇落去係偶然巧合，但係背後有上帝喺度操盤。所以基督徒，你嘅上帝可能冇俾你感覺到佢真係好明顯喺你嘅生活，但係如果你信佢係你嘅神，佢可以喺暗中佈局，令到我哋面對好艱難嘅時候，我哋仍然知道佢喺背後嚟到去掌管我哋嘅生命。所以喺人嘅眼中係喺巧合，我哋講，但係喺神嘅手中卻係一個好完美嘅計劃。所以基督徒，換句話講，你以為係運氣，其實係佢嘅安排；你以為係偶然，其實係上帝推動歷史嘅手喺背後。所以要記住，喺我哋基督徒嘅生命裏邊，好多嘅嘢你睇唔到，你感覺唔到嘅時候，又或者你嗰種以前嗰種華人嘅文化心理出嚟嘅時候，你講，哎呀，當行衰運咯，好無奈咯。嗱，喺呢個嘅經文裏邊，我哋都睇到一隻字叫做普珥。普珥節，普珥係咩意思呢？掣籤、敖色仔，即係擲色仔。所以你喺呢個嘅經文裏邊呢，你會讀到正話講呢，亞哈隨魯王12年嘅正月，人們在哈曼面前抽普珥，要定那一天滅絕猶太人，結果就抽中咗亞達月13日。我哋讀嘅呢個嘅普珥意思係講擲色仔、抽籤，就好似我哋華人點啊？敖求籤啊！認唔認得中間嗰個係咩嚟㗎？識唔識睇啊？中間兩嚿木㗎，嗰個叫聖杯啊！你一打落去，要點先係聖杯啊？即係講你敖一支籤出嚟。敖咗出嚟，你講到底係咪真㗎呢支？跟住你就要打聖杯咯。打到點樣先算啊？嗰支籤兩個撲住嘅，兩個演上嚟嘅，係咪聖杯啊？唔係，一定要一個撲轉，一個係向上，嗰個先係聖杯啊！意思即係講呢，我敖一支籤出嚟呢，我打聖杯
直到我打聖杯打到一個撲住一個向上呢，呢支籤先係靚嘅。嗱，其實猶太人都係以前佢哋都係攞抽籤，哇，好兒戲喎，攞抽籤嚟定一個民族嘅生死，係咪啊？所以呢，哈曼試圖用運氣決定猶太人嘅末日，哇，好恐怖喎！呢件事係咪？所以表面睇落去係隨機，好似係運氣決定生死，一支籤就決定一個民族嘅命運，荒唔荒謬啊？係咪好荒謬啊？更諷刺嘅係乜嘢啊？我哋睇到成個故事發展落去呢，其實每一個巧合當佢抽到呢一日要去屠城，要去殺晒所有嘅猶太人，要沒收佢哋所有嘅財產，但係我哋講，雖然人似乎好似俾一支籤控制咗佢哋嘅末日，但係神背後有好奇妙嘅安排。我哋繼續睇，我哋就會睇到人雖然想用運氣嚟到去算計歷史，但係神卻係用歷史翻轉呢個嘅運。所以好多嘅時候，我哋以為好似好無奈，就好似係猶太人好無奈，俾一個咁樣嘅惡人只不過係末底改唔肯跪拜去，佢就呢個嘅民族就面臨一個滅族。但係到最後，我哋睇到係乜嘢啊？哇！嗰個抽籤嗰一日原本咧係末日㗎啦，但係到最後，我哋睇到呢個普珥節啊！如果你睇以斯帖記，上帝點樣去擰轉成個嘅局面啊？上帝翻轉滅族之日變成咗拯救之日，所以猶太人到今日佢哋都慶祝普珥節。普珥節嗰一日原本係猶太人要死嘅，成為拯救之日。到底發生咩事？發生咗呢，就係呢，哈曼呢個嘅惡人呢，原本以為勝券在握，佢就預備咗一個700層樓咁高嘅，好似呢個圖片嘅高架，就預備呢喺嗰一日同時將末底改呢吊上呢個嘅高架，一報佢嗰個不跪之仇，同埋去一攝佢心頭之憤啊！希望呢，我預備好呢個8層樓嘅高架，700層樓嘅高架，20幾個米多，預備將末底改吊上去。到最後發生咩事啊？到最後呢，當佢抽籤嗰一日，預備要屠殺猶太人嗰日呢，就係皇后入到去呢一個嘅皇宮見皇帝之前，因為皇帝瞓唔着，皇帝瞓唔着好麻煩㗎，叫人嚟啊！幫我攞啲史書出嚟啊，歷史書出嚟讀俾我聽。咁啱讀到一段呢，就係末底改佢又一次呢，令到呢個嘅皇宮呢平息咗一切裏邊一切預備造反一個嘅陰謀。所以呢，末底改呢就記咗一功喺個歷史書裏邊。當皇帝瞓唔着嘅時候，咁啱嗰日瞓唔着，咁啱又攞到嗰本書出嚟，咁多本唔攞，就攞嗰一卷呢，咁啱又讀到俾上帝聽，咁啱又話俾佢聽，末底改其實有功㗎，應該記佢一功。話皇帝咁啱又將呢句説話聽入去呢，咁啱呢，佢又嗰一日呢，佢就有嗰個嘅心情講呢，我要點樣去賞賜末底改呢？咁啱又皇后擺筵席請佢入嚟，然之後呢，咁啱呢，佢又將呢一件事呢提起，就講哈曼呢個嘅惡人要滅族。所以皇帝聽到以斯帖呢個皇后咁講呢，佢講呢，到底邊個係呢個嘅惡人咁壞？就係要將猶太人滅絕嘅呢，嗰個就係哈曼。話哈曼原本興高采烈，預備話皇帝請我入宮，因為以斯帖請飲啊嘛，設席招待皇帝，皇帝就叫埋啲大臣嚟啊嘛。點知一入到宮嘅時候，哈曼點啊？興高采烈嘅，佢嘅太太之前呢就獻計俾呢個嘅哈曼，佢講：不如你做一個700層樓嘅高架，喺皇帝嗰一日滅族嗰一日，就將末底改吊上去，泄開你嘅心頭之勞啦，係咪？點知到嗰日呢，皇帝一聽到以斯帖皇后咁去誣告呢個嘅猶太人，而咁啱佢聽見末底改應該有功嘅，
點解而家你講要將末底改吊上去，佢就一怒之下點啊？一怒之下咧就講咧呢個人必須要死，到底佢係邊個？以斯帖就講呢個人就係哈曼。哇！皇帝就好撞火咧，就叫人咧將哈曼原本預備呢個架咧係俾末底改嘅，就將哈曼吊上呢個嘅架。哇！嗰陣時咧千鈞一髮嘅時候，個歷史咧上帝做少少嘢咧就轉到去另外一個位啦。原本係滅族之日變咗乜嘢啊？拯救之日，直到今日猶太人都慶祝呢一日。所以我哋睇到人以為掣籤，其實上帝係喺度掌管全局。所以最後我要結論係乜嘢呢？喺信仰裏邊，我哋講唔係轉運，基督徒你唔需要轉運，需要轉乜嘢啊？轉主權。乜嘢意思啊？意思即係講呢，好多人以為信咗主運氣唔好，嚟教會運氣會變好啦。你教會運氣會變好咗冇？如果你抱住華人嗰種嘅文化心理，你真係覺得信咗耶穌可能會順啲嘅喎。但係聖經唔係咁講喎。聖經講乜嘢呢？聖經講呢，唔係要轉運，要轉乜嘢呢？要轉主權。所以咧，而家咧我就要攞另外一個字出嚟啦。要轉主權。你唔係要轉運啊！你係要將你嘅人生轉俾主耶穌，轉俾上帝。所以我哋唔係靠呢個嘅運，我哋係要靠呢個嘅主。所以我哋要將呢個嘅運放住，我哋要將我哋嘅人生交俾邊個？交俾我哋嘅主。所以嗱，呢度呢，我就寫咗少少主。如果你要呢，陣間你可以攞。所以到最後我哋講主權交託，唔係從壞衰運變好運，而係從交託俾運氣變成交託俾神，交託俾上帝。基督徒屬靈嘅誤區，我講埋呢度我就完啦嚇。今日可能會長少少。信仰唔係高級版嘅保平安，或者係靈性版風水，識唔識聽？你唔好笑啊！基督徒喺我同一啲基督徒傾偈嘅當中，弟兄姊妹，我哋好容易不知不覺將我哋嘅信仰變成咗乜嘢？高級版保平安、靈性版風水，甚至乎屬靈版嘅轉運站，只係轉一轉嘅字眼啫。你唔好以為好出奇啊！我哋自己要去問我哋自己。你到底你呢種嘅文化心理係咪仲係影響緊你？如果唔係呢，就變咗換開個名啫。但係似乎仲好似喺度信緊風水、信緊運氣。所以今日我哋講呢，主耶穌基督先至係我哋真正嘅保障，佢先至係我哋嘅主。所以我哋要從運。你唔知道運係乜嘢嘅，佢冇名嘅。但係似乎你講呢。佢好似好有力量嘅喎，所以我要提醒各位，唔好將你嘅人生交俾運氣，你要將你嘅人生交俾一個會講話、會聽你祈禱、會為你死、為你上十字架嘅耶穌。你唔好交俾一個唔識聽你祈禱嘅。運氣識唔識聽你祈禱啊？運氣唔識聽你祈禱㗎，但係呢位神。佢有名嘅，佢個名叫耶穌。佢個名叫耶穌。運氣冇名嘅，你識佢，佢唔識你嘅。但係呢位神，呢位耶穌嚟到為你死，佢知道你嘅需要。你向運氣祈禱，佢唔識聽嘅。但係呢位耶穌佢識聽你祈禱嘅，好唔好啊？所以唔係趨吉避凶，耶穌嚟。耶穌真正嚟咧，係要進入我哋嘅人生，一個睇落去似乎失控嘅人生，但係呢一年我哋講，我哋要轉，唔係轉運，我哋要重新將我哋自己再一次交託俾神，因為運氣係講唔清楚嘅，摸唔到，唔可以控制嘅。你要交俾呢個嘅運氣咩？
又或者你要交俾嗰一位有名、有主權、會回應、會愛你、會拯救你嘅主，你嘅上帝。所以我要問你一個好重要嘅問題：今年你要將，或者來年你要將你嘅人生交俾運氣啊，或者你要交俾主？所以呢個時候，我哋嚟到神嘅面前，讓我哋再一次嘅提醒我哋自己，耶穌唔係教我哋點樣趨吉避凶，而係進入我哋最失控嘅人生。所以最後新年一句話，我哋一齊讀，1、2、3。我哋唔係靠運而活，我哋係靠嗰一位掌權嘅者主而活。我哋一齊嚟到讀呢一段嘅禱告文作為結束，我哋一齊祈禱。主啊，我們感謝你，在看似混亂失控嘅世界裏邊，你仍然掌權。求你幫助我哋把生命不交給運氣，不交給巧合，而係完全交俾呢一位又愛又偉格，為我哋死而復活嘅主。新嘅一年，願我們不靠運而活，而係靠你掌權嘅手而活。奉耶穌基督嘅名禱告，阿們。